喺尖沙咀呢間善八日本菜係米芝蓮推介，仲有一啲勁經濟實惠、性價比勁高嘅 set， 今日真係好想介紹俾大家，跟我入去睇下。海星大廈喺個蘋果店隔離，後面就有間食日本嘢超級勁好嘅。呢棟大廈叫彩星，其實呢間彩星公司就係炮製咗忍者龜嘅經典卡通片。搭 lift 去到6樓就見到呢間善八，專食日本嘢，好多日本嚟嘅魚生和牛。上嚟前最好都 book， 因為都人比較多。好似我咁樣 book 咗就可以坐窗邊位，而且有日式和風嘅感覺。今日主要介紹呢個鹿兒島和牛餐，佢有11道餸，500零蚊一位。日本定食好多時都有一個茶碗蒸蛋，都睇到廚師嘅功力。食完個茶碗蒸蛋就食呢個柚子味嘅蘿蔔，超級好食，炆到入味，而且好腍。冇牙都食得，太腍啦！我一個就係鹿兒島牛豉乳煮，調味亦都恰到好處。佢哋仲放咗啲牛蒡喺入邊。其實呢個撈飯已經好足夠。跟住就係呢個季節限定嘅刺身，佢有金木雕同埋絲魚，放少少 wasabi， 少少豉油，非常好味啊！新鮮。呢個咪金木雕嘅。我中意食絲魚多啲，金木雕都好食。呢度啲魚生都好好食，一陣間諗緊好冇 encore 要一盤魚生。我自己就好中意食呢個絲魚，魚味再濃郁啲，同埋係好新鮮。高水準嘅日本菜，而且價錢一啲都唔貴，性價比都好高。分享下唔同嘢食嘅參考俾大家睇，睇完知道大家就知道點解呢度晏晝咁多人會喺度食 lunch， 夜晚都唔錯噶。跟住就係輕燒和牛配火箭菜同埋有啲柚子汁。好，又試下呢個，有啲火箭菜拌住，隔離都應該有啲柚子醬咧。柚子醬就中和咗牛脷感，同埋呢嗰個火箭菜又令到個口清爽一啲。食多個田樂味噌串燒拼盤。佢有茄子、山蜜同埋呢個金文筆芝士。第二個要介紹就係呢度啲燒麥，成個拼盤都好靚。呢個係矮瓜，先食個茄子先。我又試下個芝士先。出邊炸到脆脆，有啲日本類似燒汁，所以佢有啲甜味嘅。中意食芝士入邊軟腍腍嗰啲芝士香味，呢個燒麥係好好食嘅。唔經唔覺差唔多食晒，你揀一個。之後就係呢個山蜜，佢都係軟軟糯糯。我呢個入邊就好煙韌，好似年糕咁。佢都係咁啊，呢個係好似年糕咁，軟軟糯糯。軟軟糯糯。呢度晏晝個 set 太抵食，所以成日都坐滿人嘅。進入今日嘅主角就係呢個 A5 鹿兒島和牛肩同埋北海道豚肉眼啊！用啲牛脂開一開個鑊先，趁個鍋熱緊嘅時候就發埋隻日本蛋啦。鹿兒島最靚嘅和牛。正常就落咗壽喜燒個汁先會落和牛，咁但係我想辣一辣個和牛肉先。有啲咧就會落糖嘅，咁我哋就冇，淨係要咗佢壽喜燒個汁。跟住再飲啲日本蛋。其實鹿兒島和牛都有認證嘅。佢係有鹿兒島黑牛證書番號嘅，咁每一隻牛都有證書出嚟，證明佢哋嘅產地來源、血統等等嘅資料都有。最主要鹿兒島嘅和牛咧就係肥而不膩，同埋咧佢嘅脂肪溶點比較低啲，所以一放落個鍋度咧，佢啲脂肪好多都溶解晒，就變咗你食落去個口就唔會好似一口牛油咁唔舒服咯。令佢滑啲之外，仲可以降溫真㗎。有牛味，仲要係鬆化嘅。
仲有北海道嘅豚肉。豚肉個豬味就再香濃啲，同埋佢有陣豬嘅肥膏，咁佢都係爽嘅嗰個肥膏。壽喜燒最後就係一大盤蔬菜咁車落去，呢個鍋已經充滿牛肉同豬肉嘅汁，仲有呢個壽喜燒本身嗰種調味。順帶一提，成盤菜都好甜啊，食到啲菜嘅甜味，放出嚟賣相亦相當吸引。有乜落支糖？好，最後差唔多啦。當然壽喜燒一定會食埋啲菜啦。咁成個餐有11道菜，所以性價比係好高。臨尾食埋甜品，拍埋俾大家睇。菜都係新鮮，而唔夠飽，仲可以要多個烏冬。食埋個日本豆腐先，日本豆腐係好滑嘅。Oh my！ 等緊個烏冬熟嘅時候，我又分享下，其實我哋仲嗌多咗個沙律，仲有呢一個刺身拼盤。呢個和風沙律酸酸味味，相當好食，同埋我中意佢嗰塊炸咗嘅蓮藕。日本沙律通常落柚子醬啦、和風汁啦，有啲就會落芝麻醬，我就中意柚子醬，酸酸味味。最後我哋都係 encore 咗一個刺身拼盤。原配啦，呢個係頭先嗰個鯛魚，馬糞唔係叫馬糞，即係海膽。頭先食嗰個叫絲魚，呢個就吞拿魚、拖羅。哦，油甘魚，呢個油甘魚。呢個拼盤係呢間餐廳嘅其中一個比較食力上嘅。咁我由白色開始食，淺色啲嘅魚食，竹甲魚，又係季節限定，即係要聞，因為太多唔同季節嘅魚。真係好好味，係日本人先夠膽咁樣整開魚生，因為要最新鮮嘅食材，最好冬天食。我哋一邊食一邊傾偈，時間真係過得好快。個拖羅係爆晒啲油喺個口度，油香味好重。仲有呢個和牛壽司，佢係燒香咗個和牛，所以油分好高，而且撈埋個飯就啱啱好。想拍多啲俾大家睇，再要埋呢個雜錦海鮮卷，入邊有三文魚、魚子同埋油甘魚，做成一個卷物。翻到嚟買尾啦，食埋個烏冬同甜品，非常之滿足，飽到上心口。真正嘅日本烏冬咧，其實係食到嗰個麵筋，即係 al dente 嗰個感覺，煙煙韌韌。呢個餐最後一個菜，亦都係第11道菜，就係嘅雪糕甜品。嚟到呢個餐嘅尾聲，就係食埋個甜品。呢個套餐喺尖沙咀嚟講，應該係性價比都接近滿分，528蚊。不過期間限定，做到1月就冇。咁禮拜6日嘅下晝都有得食，平時就淨係夜晚，真係好抵食。希望大家中意我介紹，500零蚊一位，食盡11道菜式，仲要係米芝蓮推介，地點係尖沙咀，真係好難想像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分享介紹。今年嘅冬天，除咗大家慣常去食嘅呢個香港打邊爐，仲可以試一試呢個日本 Sukiyaki， 唔會令大家失望。地點有就腳，喺正呢個尖沙咀市中心蘋果鋪頭隔離，環境又開揚，仲要係日本師傅。今日嘅介紹就差唔多分享到呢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分享唔同地方嘅美食，尤其是呢個性價比咁高嘅 Sukiyaki 套餐。提下大家一定要訂台啊，尤其是想坐我哋頭先嘅窗口位，有晒日本風情，嚟呢間善伯啦，拜拜。